好，咁呢條影片咧，主要就同大家講下咧，我哋 Test Three 咧呢一個嘅改正。咁啊，先講咧，我哋今次份卷嗰個表現先啦。咁啊，好明顯見到咧，分咗兩批同學仔。咁啊，一批咧可能就係個位數字，甚至乎可能十幾分咁樣嘅同學啦。咁有一批考得好啲嘅，咁就係廿幾分嘅同學。咁所以咧，針對咧呢兩批唔同嘅同學仔啦，咁我都將咧呢份試卷咧分咗唔同嘅 level 嘅。咁啊，分別咧就會係 E 簡單嘅題目啦，M 難少少中間程度嘅題目啦。同埋 H 咧真係好難嘅題目，咁我喺分嘅時候咧，三個 level 有啲乜嘢嘅分別咧？E 咧就係嗰啲背書你就識嘅嘢，咁啊 M 咧就係背完書之後咧，可能要你諗一諗嘅嘢，但係係處理到嘅。咁但係 H 咧就係講緊咧，你背完書啦，你識咗嗰啲嘢啦，你都要係咧嗰個知識點好通透咧，可能先至可以順利做到嗰條題目咧嘅一啲即係程度嚟嘅。咁所以分咗三批。咁好啦。兩批同學仔咧，當你喺聽呢份卷嘅時候咧，有啲咩要留意咧？如果咧係個位數字嘅同學仔啦，E 同埋 M 咧呢兩個 level 咧，都係我 suppose 大家咧要處理到嘅。咁啊，可能咧 M 嘅即係嗰個題目自己做咧，可能做得都冇咁好。咁但係聽完一次咧，應該都要明白到嘅。咁但係如果 H 嘅題目咧，如果真係咧覺得好難啦，暫時呢個 moment 我哋處理唔到嘅話咧，咁我哋容後咧，我自己私底下同你哋再處理嗰啲嘅題目。咁但係咧，如果係廿幾分嘅同學仔啦，你要幫我 check 嘅嘢係乜嘢咧？就係你 E 同埋 M 咧呢兩個 level 嘅題目咧，其實你係掌握成點咧？Suppose 應該你要係啱晒嘅，咁啊，但係你可以睇下㗎，你失分會唔會正正就係呢啲題目咧？咁表示嘅就係你溫書咧，其實係溫漏咗一啲嘅重點。咁你哋失分嘅題目咧，主要應該要係喺 H 嘅呢一啲 level 嘅。咁一陣你都可以喺聽嘅時候咧睇下。咁所以咧，跟住落嚟咧，我就會去同大家咧講解呢一個題目。咁我都有啲嘢咧要大家做嘅。第一就係 mark 翻低咧每一條題目咧，究竟佢係屬於容易啊、中間程度定還是係難嘅程度。咁啊，呢個係第一樣嘢要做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每一條題目咧，其實我都寫咗少少 remarks 俾大家。如果你覺得咧呢一個係一個新嘅知識點，你温書可能都漏咗，或者完全冇為意嘅話咧，都請你寫翻低。咁但係你話如果啱咗嘅，我有冇嘢要寫咧？可以唔寫嘅。咁啊，視乎咧你自己嗰個嘅理解啦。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開始啦。咁第一條題目咧就係屬於容易程度嘅，喺藍色練習嗰度咧，我哋其實都做咗一次噶啦。咁啊呢度咧就係關於咧 oxygen 氧氣嘅。咁我哋話咧 oxygen 氧氣咧，其實佢嘅作用咧係幫你咧去 support combustion，即係咩意思咧？support combustion 嘅意思即係講緊咧佢喺嗰個火山角入邊咧，佢係其中一個咧嘅元素。冇咗氧氣咧，其實所有嘢都燒唔到嘅，所以我哋會話啦，氧氣咧其實係幫助你燃燒一個好重要嘅元素，所以咧我哋將咧氧氣去咧歸類咗係一個 support combustion 嘅作用，所以咧我哋唔會咧將呢一個嘅 oxygen 咧話佢係 flammable，我哋唔會咁講嘅，佢係 support combustion。缺一不可嘅。好啦，跟住我哋話咧，另外啦，氧氣咧其實仲有一個嘅 oxidizing power，一個氧化嘅能力。咁啊，所以咧，我哋應該要喺氧氣個樽度咧，我哋就黐呢一個 oxidizing 嘅貼紙。咁呢個咧背書就識嘅題目嚟㗎啦，記一記咧，下次做就可以㗎啦。咁啊，跟住我哋第二條啦，一個咧中間程度嘅題目啦，就係咧考你究竟對於 mixture 咧嘅理解程度通唔通透。咁我就會逐個句子咧同大家講下點解錯嘅。咁啊，首先咧呢一度第一個話咧 mixture 咧其實有一個 fixed 嘅 melting point。咁喺 Planet Earth 入邊咧，我哋個筆記咧就唔係用 fixed 呢個字嘅，我哋咧用嘅字咧係 sharp 呢個字。咁啊，其實一樣意思㗎。呢度咧就係問你啦，mixture 咧其實咧喺 test 佢嘅 boiling point 同埋 melting point 嘅時候咧，佢嗰個嘅即係溫度咧，究竟佢係一個 range 嘅，定還是佢係一點嘅咧？咁啊，如果係一個 sharp 嘅 boiling point 或者係 melting point，就係講緊咧佢係會喺一個特定嘅溫度，譬如100度，咁啊嗰啲水咧就會變做水蒸氣㗎啦。咁啊呢一件事咧只會喺 pure substance 嗰度發生嘅啫。當咧你嗰個嘅 pure substance 咧 mix 埋咗其他嘢，佢變咗做一個 mixture 有 impurity 喺入邊嘅時候，譬如你將一杯水加咗鹽咧，你嗰杯水咧就唔會再喺咧 boiling point 100度嘅時候咧變做即係 vapor 噶啦，可能咧佢會變咗做一個 range 嘅，例如可能係90度至到110度，其實都不斷會有咧嗰啲嘅 water vapor 咧，我哋出緊嚟嘅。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咧嗰個 boiling point 咧就唔再係一個 sharp 嘅 boiling point，而係一個 boiling point 嘅 range。咁所以咧喺呢一度
大家可以 mark 低 pure substance 咧，先至會咧 obtain 到一個 sharp 嘅 boiling point 同埋 melting point。所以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去判斷究竟而家你嗰個 substance 係咪 pure 嘅一個方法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第一條咧點解錯嘅原因啦。mixture 咧即係講緊佢唔係 pure substance。好啦，跟住 mixture 咧係唔係一定要 more than one compound 嘅咧組成佢嘅嘢？其實都唔係嘅。嗱，我哋話咧 mixture 咧 more than one 咧就一定係㗎啦，佢入邊咧一定多過一種嘢嘅。但係呢種嘢咧係唔係一定要係 compound 咧？其實就未必嘅。嗱，舉個例子啊，mixture 咧可以係呢一啲唔同嘅組合嚟嘅，例如佢可以係 element 撈埋一齊。咁我俾咗個例子你。當我哋有時去做一啲 reaction 咧，可能會將 hydrogen 同埋 nitrogen 我哋 mix 埋一齊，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 mixture 嚟㗎啦。咁佢會喺特定嘅 condition 底下再做 reaction。咁啊，除此之外啦，其實佢都可以係一個 compound 同 compound 嘅 mixture。譬如啦，我哋講嘅鹽水，正正其實就會係呢個 compound 同 compound 嘅 mixture。咁啊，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咧係 element 同 compound 嘅組合嚟嘅。譬如你嘅空氣啦。空氣入邊你又有 carbon dioxide CO2，你又有 oxygen O2，咁佢會係一個 element 同埋 compound 嘅組合。所以咧，大多數同學仔咧，你錯咧係揀呢個㗎。所以呢度咧要提醒大家，唔一定咧係淨係 compound 咧嘅混合物嚟嘅，佢可以係其他嘢嚟嘅。咁啊，C 呢個咧都少啲同學仔揀嘅。calcium carbonate 咧其實就係講緊 CaCO3，咁佢係一隻 compound 啦，咁佢就唔係 mixture 啦。咁咧呢度咧，大家都要記一記啦。原來咧，所有嘅 mixture 咧都可以用一個 physical method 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分開到噶啦。咁啊，呢一度講緊嘅就係咧，呢一啲嘅混合物咧，其實佢係冇 chemically combined together 嘅。你可以寫低 chemically combined together 咧，即係講緊我係透過咧一個嘅化學方式，譬如做咗一個 reaction，真係完全地咧黐埋咗一齊，變咗做一啲其他嘢，譬如可能變咗做一個混合物。咁啊，嗰啲咧就需要用一啲 chemical method 咧，將佢咧分解翻嘅。譬如咧，如果 calcium carbonate 啦，可能我哋要用熱分解啦，將佢變做咧即係佢嘅 element。咁但係 mixture 咧就唔需要嘅。mixture 咧本身其實都係咁樣撈埋咗啫嘛。譬如咧，如果你話你要由鹽水抽翻個水同埋抽翻個鹽出嚟，我哋可以用 distillation 抽翻個水，可以用 crystallization 抽翻個鹽出嚟，入邊係完全冇經過化學反應嘅。咁啊，普通咧 physical separation method 就可以噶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第二條嘅答案啦。好，第三條背書題啦，咁啊呢一度咧抽翻個水出嚟就用 distillation 啦，咁啊都有啲同學仔揀 evaporation 嘅，咁所以呢度咧俾翻個 remarks 大家啦。呢度咧同題目嗰啲字眼有關㗎，通常咧 obtain 呢個字咧同 collect 呢個字咧一樣意思嘅，就係你要咧可以拎到呢隻嘢出嚟嘅。但你諗下，你做 evaporation 咧，其實你就係等嗰個即係溶液喺室溫度啦，跟住然之後蒸走啲水啊嘛。咁你諗下，你啲水其實都蒸走咗啦，去咗你嘅空氣入邊，所以其實你係 collect 唔到佢嘅。所以其實咧，我哋係唔會用 evaporation 咧，我哋去收集咧嗰個嘅 water 嘅。咁啊，呢條題目其實屬於容易程度嘅，咁啊，所以呢個位置值得大家 remark 啦，要掌握到嘅。好，跟住 E 啦，咁啊，大部分同學仔咧都係揀咗咧一三嘅，咁啊錯嘅位置咧就係你覺得咧 water displacement 咧其實就收集唔到咧呢一個嘅氫氣嘅，咁原因可能就係因為你覺得氫氣其實係 soluble water 啦，係咪？係啦，soluble in water，所以呢度咧俾多個 remarks 大家喺我哋咧咁多種學過嘅氣體入邊啦。hydrogen 咧其實係屬於 insoluble in water 嘅，咁呢啲咧都係背一背書就好快記得㗎啦，下次再做就應該唔錯㗎啦，所以自己 mark mark 低。咁啊，基本上咧其他我哋學過嘅氣體啦，暫時目前為止咧都係 soluble 嘅，ammonia 啦。carbon dioxide 呢個 slightly soluble，所以咧有啲人咧其實都會用 water displacement 咧，我哋去收集 carbon dioxide，但係其實佢係 slightly soluble 嘅。正確嚟講咧，如果真係要定義上一溶喺水，我哋就唔用 water displacement 嘅話咧，咁其實佢都係一個即係唔係太好嘅方法去收集呢一個 carbon dioxide。咁啊，sulfur dioxide 啦，同埋 nitrogen oxides 咧，都係咧 soluble in water 嘅。呢啲仲要係 acidic gases 嚟噶嘛，佢溶落水會 form acid，所以都話俾你知佢溶落水。呢個 alkaline 嚟噶嘛，溶落水 form alkaline，所以呢一度咧就係嗰啲 soluble 嘅 gases 啦。嗱，冇好直接咧同大家講過呢件事嘅，咁但係咧就即係阿馬底其實有講過啦，即係我有話過俾你知呢啲氣體係溶喺水，咁呢個就冇提及到，所以可能咧唔知道都正常嘅，咁啊呢度 mark 翻啦。
好，跟住難少少嘅題目啦。嗱，難少少嘅題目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你背完啲嘢咧，你仲要識得咧去應用嘅。咁啊，所以呢啲咧會叫做一啲難少少嘅題目。咁啊，我哋都一齊睇一睇呢條啦。嗱，又唔係真係咁難嘅啫，好快解得你明噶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咧睇第一句先。我呢度分咗兩句嘅。咁啊，呢度第一句啦，後邊咧斜線嗰 part 為之第二句。咁我哋先睇第一句。第一句咧，佢就係話啦，有一個 solid，我唔知係咩嚟嘅。而家你就要話俾我知個 solid 係咩。總之我做咗啲測試，用 flame test 咧，我測試嘅時候咧，我會見到有一個 golden yellow 嘅 flame。咁其實咧，應該大家好快就知㗎啦，佢咧就會係一個 sodium 嘅 ion，佢有 sodium ion 喺入邊嘅。咁所以咧，你哋揀嘅答案咧都非常好嘅，就係 A 同 B。錯嘅係乜嘢咧？就係後邊嗰 part。當你咧一見到咧呢一個嘅 acidify 嘅 silver nitrate solution 嘅時候咧，你一諗起咧就會諗起個 chloride 嘅 ion。所以咧，好快手地咧，你哋都未睇後邊個結果咧，就圈咗 B 啦。咁但係咧，你望真啲咧，其實後邊個結果咧都奇奇怪怪㗎。正常咧，我哋用 acidified 嘅 silver nitrate solution 咧，應該要 form precipitate 㗎嘛。咁就證明俾你睇，你係 form 咗稀拉 ions，你可能係 chloride，可能係 bromide，可能係 iodide 咁樣。但今次你見到奇形怪狀㗎，我哋呢一度咧係 form colourless gas bubbles，即係九唔搭八啦。所以其實即係暗馬仔話俾你知，同 chloride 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咁無啦啦點解會有 colourless 嘅 gas bubbles 咧？呢度咧就要同大家咧再仔細講一講啦。呢一度我哋咧嗰陣時咧背呢一個 test 嘅時候咧，我都同大家講嘅，其實咧 silver nitrate solution 咧係嗰隻會同 chloride 咧 react 嘅嘢，所以咧當你 silver chloride solution 入邊嘅 silver ion 同 chloride ion 咧 react 嘅時候咧，你就會出個 AgCl 啦。咁所以你會有 red precipitate 啦，因為佢唔溶喺水。咁但係啦，我哋咧其實咧仲有多一步嘅，就係我哋咧加咗一啲 acid 落去，令到呢個 silver nitrate solution 變成係一個 acidified 嘅 solution。喺呢一度咧，我哋用嘅呢一個 acid 咧，其實就會係一個咧 very dilute 嘅 nitric acid。咁啊，佢嘅作用咧，其實就係做啲咩嘅咧？就係咧幫我溶翻咧其他嗰啲唔係 silver chloride 嘅 solid 嘅。咁呢度有少少難嘅，可能我之後會同大家再重溫呢個概念。咁佢同我哋個 solubility table 都有關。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係額外地啦加咗啲 acid 落去嘅，咁佢會有佢嘅作用嘅。咁啊，所以呢度咧你會見到嘅。如果我係 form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咧，就係講緊其實你隻 solid 咧原來唔係同咧你嗰個嘅 silver ion 咧去 form precipitate，就唔係做緊呢個 reaction 嘅，而係咧佢同我哋嗰個 acid 做緊 reaction。咁所以啦，其實咧就係我哋呢個 carbonate 咧會同 acid 做 reaction。咁點解咧？因為咧 carbonate 啦。佢同咧我哋嘅 acid 咧，我哋係會出二氧化碳同埋出水噶嘛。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啲嘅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咧係嚟自我哋個 carbon dioxide 嘅。咁所以呢條題目咧就比較歸類咗咧係一條難嘅題目啦。你見到咧要轉多幾個彎嘅，咁但係咧都係 base on 啲你哋學過嘅嘢。不過真係難嘅，所以你可以打粒星星。咁啊，遲啲希望大家可以處理到呢啲題目啊。咁啊，我哋會慢慢咧做多啲，做多啲，係關於諗嘢嘅思維嘅。好，跟住我哋第六條啦，咁啊都係關於咧大家諗嘢。咁除此之外咧，呢條除咗關於諗嘢之外咧，其實就考埋你其他 reaction 熟唔熟。所以咧，我覺得呢條題目咧比起上面嗰條咧冇話轉咁多個彎，我就擺咗喺咧中間程度啦。咁啊呢度咧係考咧你對於 Planet Earth 嘅所有 reaction 咧嗰個熟悉程度。咁啊題目咧就話啦，limestone powder 即係 calcium carbonate 啦，同埋 sodium chloride 咧，如果你要去分辨佢嘅話，以下呢三個方法邊個可以咧？答案咧全部都得嘅。咁啊我哋逐個逐個講一講啦。首先第一個加水，淨係得咧 sodium chloride 溶喺水，可以 form 一個咧 colourless 嘅溶液。但係咧，你如果將咧 calcium carbonate 加落水咧，你就會見到咧 calcium carbonate 沉底嘅，所以呢個係一個方法，可以分開到兩隻 salt 嘅。跟住第二個 flame test，咁大家都知一定得㗎啦，所以唔多講啦。第三個就係加 acid，加 acid 咧都係正正係我頭先講過嘅嗰個 reaction 啦。咁啊，其實咧
呢個都係我哋 test carbonate 嘅方法。咁啊，佢會有 colourless gas bubbles 會產生。呢一個咧 sodium chloride 就完全冇化學反應嘅。咁而咧，我哋呢個 carbon dioxide 咧，仲可以 further 再令到咧 lime water 咧，我哋會有呢一個嘅 reaction 嘅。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我哋咧 test carbonate 呢一個 ion 咧嘅全個過程啦。你哋稍後咧可能去溫翻我哋嗰個 revision notes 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呢一個嘅 test 嘅，就係 test for carbonate，就係加 acid 啦，有個氣體走出嚟，個氣體仲要再 test with 呢個 lime water。咁所以呢一度咧，第六條考嘅就係你對於啲 reaction 熟唔熟咁啊，全部都可以嘅。好啦，重災區就係關於咧嗰啲嘅計數嘅，咁啊呢度咧都俾翻晒我噶啦，咁所以呢度咧詳細同大家咧講一次，咁我稍後咧都會有第二份嘅 revision notes 咧係同大家溫呢一 part 嘅，所以聽住先。如果仲係好理解唔到嘅話咧，我哋再做翻嗰個 revision notes 咧就可以理解翻噶啦。咁啊，呢一度咧就係關於咧我哋計咧 empirical formula 嘅，咁啊七同第八啦。咁啊第七條咧就係同一個化學反應有關。咁呢個咧就首先第一樣嘢，大家要理解咗咧，而家你個情景，你個化學反應係咩事？咁其實咧都係照睇字嘅啫。佢就話啦，有一個咧 vanadium，總之係一隻 element 啦，佢咧就 heat with oxygen strongly，然後 produce 到一個 oxide。所以題目最後都叫你咧去揾呢個 oxide 咧嘅 formula，所以其實咧你係做緊咧上面呢一個嘅 reaction 嘅。好啦，咁所以啦，而家咧我哋就要去畫表格啦。畫表格咧，如果要去做 empirical formula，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將組成呢一個 compound 嘅所有元素寫喺個表格嘅最高嘅地方。然後我哋要分別咧揾佢嘅 mass 啦，跟住計佢嘅 mole 啦，同埋最後咧我哋計個 mole ratio，你就可以知道啦。而家你呢個 oxide 咧，究竟 x 同埋 y 嗰個嘅比例係乜嘢咧？究竟呢度我應該要填1:2啊、2:5啊，定2:3呢啲咧？咁呢個就係我哋要計嘅嘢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就係你要處理啲數字，10 gram 嘅 vanadium 咧就直接抄啦，呢度10 gram。咁但係咧17.8呢一個係咩嚟嘅咧？係我哋咧成個 oxide 咧佢嗰個嘅 mass 嚟嘅。咁即係講緊咧，而家你嗰個嘅 oxide 咧係由兩隻 element 組成㗎，分別有 V 同埋有 O。你已經知道咧喺你做實驗嘅時候咧，V 咧其實係有10.8 gram。咁所以啦，17.8 gram 咧成嚿嘢入邊咧，我哋剩低嗰啲嘅 gram 數，即係多咗嘅 gram 數咧，其實應該係 oxygen 嗰個嚟嘅。所以你會見到咧喺呢度，我哋就將呢兩個數字相減咗啦。咁所以咧，你會分別咧知道究竟咧而家喺你呢個 oxide 入邊，V 呢一隻嘢有幾多 gram 咧，同埋咧你都知道咧 O 呢隻嘢有幾多 gram。咁啊，呢個咧就係大家咧第一步你要睇咧資料抽到出嚟咧嘅數字先。好啦，抽完之後咧，下邊做就好順㗎啦，應該咁啊，純粹揾翻個 mole 數啦，mass 除 molar mass，咁 molar mass 喺呢度俾咗你啦，咁啊照除嘅啫，O 就係除自己 O 嗰一個。咁呢度我特別要提一提嘅係乜嘢咧？就係呢度咧，我哋係計緊咧 element 呢個 atom 咧嗰個比例，所以咧唔好喺呢度寫 O2，呢度咧係講緊咧組成佢嘅 atom 嗰個比例。咁所以咧呢度唔好除32，呢度係除16嘅。好，跟住我哋咧最後計到 mole 數啦，就係將咧呢度最細嘅 mole 數揾出嚟，應該呢個細啲嘅兩個數字兩個 mole，我哋都除最細嗰個嘅 mole 呢一度，所以你見到咧0.196除0.196，跟住呢個0.488又要再除一個0.196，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揾到咧嗰個嘅比例啦。但係呢條咧難係難在啲咩咧？你見到最後你計完出嚟咧會係2.48嘅。你見到呢度咧0.4咁多咧，你四捨五入唔到㗎，我哋只能夠咧將佢變咗一個最近嘅份數，就係2.5，咁即係5/2。咁所以咧呢一度我哋最後咧嗰個嘅 formula 咧就會係 V2O5啦。好。咁呢條就會係難啲嘅題目啦。咁啊，第八條都難嘅。咁啊，呢個咧係我哋第二個咧計嘅 empirical formula。empirical formula 咧得呢兩種嘅啫，我哋遲啲會再溫下嘅。咁啊，第二種咧就係計咧呢一個 hydrated salt 咧嘅 empirical formula。首先第一樣嘢，你見到 hydrated 呢個字咧，你一定要知道係一個重點嚟嘅。平時唔寫呢個字㗎，寫呢個字代表咩意思咧？就係而家有隻 salt 後邊咧，我哋係會跟住咧嗰個 water of crystallization 嘅。
通常咧見到咧呢一個嘅 hydrated salt 咧，我哋大多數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去揾個 empirical formula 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寫㗎啦。一唔係叫你揾晒成個嘅 empirical formula 究竟係點，就係問你究竟而家入邊黐住幾多水，佢得呢兩個問法嘅啫。咁啊，但係兩個問法都好啦，用嘅方法咧都係同一個，就係你要揾佢哋個比例。咁但係咧，同上面有咩唔同咧？你可以睇多次㗎。上面咧係你根本都唔知道呢一隻嘅 compound 咧究竟係咩嚟嘅，你連佢係 VO、VO2、V2O3定 V2O5 你都唔知㗎。但下邊你見到咧，其實你知㗎，你知道呢隻嘢已經係 NiCl2嚟㗎啦。你唔知嘅嘢係咩咧？就係佢同水咧究竟個比例係點，究竟入邊黐住幾多水。咁所以咧呢度你要提自己啦，hydrated salt 咧，你係講緊咧成隻 salt anhydrous 冇黐水嘅嗰個 salt。同埋呢一個水嘅比例，咁通常咧，你最後計完之後咧，應該會係一比幾多嘅，因為咧你睇你個 formula 你都知㗎，你呢度咧佢冇寫數字㗎，已經 assume 咗佢係一㗎啦。咁你而家咧要揾就係 n 呢個數字係幾多，咁所以通常你計完出嚟個答案應該要係一比幾多嘅，咁呢個咧就會係你最後咧 final 可以 check 下自己計唔計得啱嘅一個方法。咁好啦，第一樣嘢就係你要理解個情景啦。咁啊，呢兩條難就係難在有個情景要去理解。咁佢就話啦，而家我有一個咧有水喺入邊嘅 salt，咁咧我就將佢燒，燒完之後咧，最後剩翻 anhydrous 冇水嘅就會有3.59 gram。所以其實咧，你應該要先咧寫翻條 chemical equation 先，你係做緊呢一個嘅化學反應，燒完之後得翻熱同水。水咧仲要係 escape 咗嘅添，應該咧會導致到咧你成個 solid 咧會 lost in mass 嘅，會細咗嘅。所以你見到咧，你啲數字咪正正係咁咯，6.58，最後燒完得翻3.59。咁3.59係咩嚟㗎？就係你冇水嘅嗰隻 salt，所以係呢個嘅數字嚟嘅。好啦，咁你仲會見到咧，你有個 loss in mass 㗎嘛？中間咧呢兩個數字有啲差距㗎。你相差嘅嗰個咧，其實就係你走咗幾多水。咁所以啦，呢一度你揾咗個 mass 咧，後續再做咧就會好容易㗎啦。你哋永遠都係 kick 第一步，就係你根本都唔知點做。咁所以呢個咧，我哋要記住啦，呢個係個方法，係嗰條路。咁我哋稍後都會再揾嘅。咁啊，跟住落去都係咁做嘅啫，就係除佢嗰個嘅 mole 啦，咁啊除翻 molar mass 啦，然之後咧除最細嗰個嘅 mole 數，你就會揾到個比例㗎啦。咁所以呢度唔多講啦。好，跟住啦，第九條咧，俾我歸類咗咧係一條都幾難嘅題目嚟嘅。咁啊，我哋咧先理解咗咧個題目講咩先。咁啊，呢條題目咧其實就係做緊咧 carbon reduction。佢就話啦，而家咧我有隻 metal oxide，呢隻 metal oxide 咧我加 carbon monoxide 落去，咁呢個其實即係加 碳 gas 啊，碳 gas 咧就有 hydrogen 同埋 carbon monoxide 喺入邊。咁我就話啦，除咗做 carbon reduction 加碳落去之外啦，新鐵元同呢一啲嘅金屬咧，其實仲可以咧加碳 gas，我哋去 extract 佢嘅。咁呢個就係嗰個方法。咁啊，你見到咧，最後佢就 extract 咗咧嗰個 metal M 出嚟啦，就係呢一度。咁所以咧，呢一條 equation 咧係你哋可以完全寫到出嚟嘅。咁啊，佢就係做緊呢一個嘅 reaction。咁但係咧，其實我寫條 equation 出嚟咧，都係俾你理解下而家發生緊啲咩事嘅啫。但係你見到咧，後續計數咧，我哋係完全冇用到咧呢一條嘅 equation 嘅。咁啊，我哋都睇下啦。咁其實要點計咧？咁啊，佢俾咗嘅數字咧，就係呢一度金屬嘅氧化物理啦，同埋咧金屬俾咗你嘅。咁啊，我哋喺做呢個 reaction 嘅時候啦，其實我哋就 suppose 咧，應該喺呢個氧化物入邊咧，所有嘅金屬咧，我哋都可以 extract 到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我哋就會去用咧 percentage by mass 咧，我哋去計嘅。咁啊，睇下你聽唔聽得明啦？呢個係難嘅題目嚟嘅。咁啊，如果第一次聽唔明嘅話咧，我哋之後再處理。咁啊，廿幾分嘅同學仔試下聽啦，呢個係應該要聽得明嘅。好啦。咁咧，成個金屬氧化物咧，我哋係3 gram 啊嘛。咁我而家咧就要喺呢3 gram 入邊咧，我就要 extract 咧嗰個嘅金屬出嚟。咁所以咧，我就首先咧要喺呢一個嘅金屬氧化物入邊，我揾翻咧佢個 percentage by mass 先。呢一度咧，其實我係計緊咧佢個 percentage by mass 嘅，只係我費事煩咧，我就冇再乘到咧100%。咁啊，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咧計緊個 percentage by mass of 我哋個 M in 我哋個 N2O3。我其實咧就係想知道咧，究竟而家喺呢一個嘅金屬氧化物入邊，其實金屬有幾多咧？咁呢個其實係個比例嚟嘅。咁你會見到咧。
2x，x 係咩嚟嘅咧？就係呢一度有兩個 m，咁我就將咧嗰個 x 咧代替咗，就係 m 嗰個 atomic mass。因為咧你見到題目咧，其實冇俾到咧 m 呢嚿嘢係咩嚟啦，同埋都冇俾到佢個 mass 嚟嘅，所以你唔知嘅。所以我叻咗 x。呢度我哋有兩個 x。我想知道啦，metal 喺呢個氧化物入邊有幾多？所以下邊咧我就會係成個氧化物嗰個分母。好啦，呢個係個比例啊嘛。乘翻3%咧，就我想乘翻3 gram，就我想知道咧喺呢3 gram 入邊，其實有幾多 gram 咧會係金屬？咁其實題目都俾咗你㗎啦，就會係等於2.10嘅。咁所以咧呢一度你應該咧最後乘完之後咧就會係等於2.10啦。咁你會有呢一條嘅 equation 咧去寫咗出嚟嘅。你嘅目的咧就係要去揾咧究竟 x 等於幾多？咁你寫到呢條式之後咧，其實你就係去揾翻個 unknown x 等於幾多。咁所以你見到後邊都係一個解方程嘅題目嚟嘅啫。咁但係咧第一條咧呢一條嘅式咧難寫嘅，所以咧呢條係一條難嘅題目嚟嘅。咁啊，你見到咧題目冇任何嘅 hints 俾你㗎，即係咧冇叫你計 percentage by mass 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題目就係需要你啲知識點好通透，你先至做到嘅，所以好難嘅呢條。好，跟住最後一條嘅 MC 啦，最後嘅 MC 咧都係一條咧好難嘅題目嚟嘅，都係咧啲嘢大家通唔通透咁啊？但係咧試下聽啦，睇下聽唔聽得明啦。咁啊，首先咧第一樣嘢 percentage by mass 咧呢個咧應該係大家都唔記得咗係咩嚟嘅。咁啊，見到咧一提到 percentage by mass 咧，都好少同學仔咧會答得啱。先同大家溫一溫書先。percentage by mass 咧講緊嘅就係當我做一個 reaction 嘅時候，你見到我哋而家咪計好多數嘅，成日都問你究竟做完個 reaction 有幾多 gram 嘅 product 我哋可以走翻出嚟。咁但係咧呢一度咧係我哋理論上咧計出嚟嗰個 gram 數嚟嘅啫，呢個叫做 free radical 嘅 mass 理論上。但實際上咧，其實你出唔到咁多㗎。你每次咧做 reaction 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有啲 chemical loss。你喺倒嘢嘅過程，你可能會留翻咗啲 reactant 喺你啲 test tube 度啊，或者可能你個火燒得冇咁勁，你做得唔係好 complete 嘅個 reaction，你又會令到咧你最後出嚟個 mass 咧，其實唔會係你計到個數字。總之，我哋有啲實際嘅情況限制咗個實驗，令到我哋個 actual mass 咧其實一定係細過 theoretical mass 嘅。所以做完成個 reaction 之後咧，我哋就會叫你去計啦。究竟你而家個 percentage of yield of 你個 reaction 係幾多咧？究竟你做咗幾多成咧？呢個 reaction 好啦，咁所以咧呢一條咧題目咧就係關於咧呢個 percentage yield 咧嘅應用啦。咁咧佢就話啦，我咧純粹就係做緊咧 extract metal 啫，就係我想咧喺呢一個襟盤入邊咧，我去 extract 咧消化出嚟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實際咧嗰個 extraction 呢條式咧係咁樣寫嗱，不過你未必寫到呢條式嘅，但係咧就算你寫唔到都唔緊要，你應該咧會寫到嘅咧就係咁樣啊，唔知做咗啲咩啦，總之咧就出咗咧消化都唔緊要㗎，但係最緊要你寫到啲咩咧，就係佢哋個比例咧要係1:2嘅，咁你就做到呢條題目㗎啦。好啦，咁但係咧我同大家講解題目，我就用最 full 嘅嗰條 equation 講啦。咁佢就話啦，成個 reaction 咧，我做嘅時候咧，原來做得85% 嘅啫。即係話咧，其實一開始咧，如果你準備嘅 gram 數係100 gram 嘅話咧，咁啊可能咧有機會我當中淨係得85 gram 咧係會參與個 reaction 嘅啫，即係佢係類似呢個意思。咁但係咧，當然啦，我哋計數唔用 gram 數計，我哋用 mole 數計嘅。咁但係個意思就係話俾你知，原來咧淨係得85% 嘅 reactant 咧先至 react 到嘅啫。咁佢就話啦，最後咧，我係需要咧產生到15 gram 嘅消化嘅。嗱，所以咧題目而家咧俾咗嘅數字就係呢一個嚟15 gram 嘅消化。咁第一步嘅嘢咧都係嘅，你就算幾唔明條題目都好啦，你都可以咧先計咗個 mole 數字。咁啊，你會計到咧呢度係0.139 mole。好啦，咁我哋就去做下咧呢一個嘅 reaction 啦。題目咧其實就問你，究竟咧你需要有幾多 gram 嘅呢一隻嘢做個 extraction，你先至可以抽到0.13 mol 嘅消化，亦即係15 gram 嘅消化咧。咁所以啦，我哋去寫 equation 嘅時候，因為你而家要計呢個啊嘛，咁我就咧佢做 x 啦。咁所以呢度我就要有咧 x 咁多 gram 嘅 reactant 我去做呢個實驗。但係呢度咧 x 咁多 mol 嘅 reactant 咧，亦得85% 係做嘢嘅啫，所以我要先打個字先。呢度就係話俾我知，得咁多係參與個 reaction 嘅啫。好啦，呢一度咧，呢一個嘅 compound 咧，我哋係會俾
2倍嘅消化嚟嘅。嗱，因為佢哋個比例係1:2啊嘛，咁所以咧，你有呢一個嘅 mol 數咧，你都要再乘2倍，先至真係咧消化呢一個嘅 gram 數嚟嘅。咁你要將佢咧乘翻嗰個 mol ratio，所以呢一度係實驗本身要打字，然後根據 mol ratio 乘翻2，我希望咧係出到咧呢一個嘅0.139 mol 嘅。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條式咧嘅寫法。咁又係啦，最後咧你就會計到咧 x，你原來咧應該要準備咁多 mol，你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實驗，係出到15 gram 嘅消化。咁但係因為我而家要 gram 數啊嘛，咁所以最後咧就會將呢個 mol 數咧，我哋乘翻咧 Ag2S 嗰個嘅 molar mass 嘅。咁所以最後咧會出20.3 gram 嘅呢一個，你要準備20.3 gram 嘅呢一隻嘢咧，先至可以出到15 gram 嘅消化嘅。所以呢條題目咧非常之難嘅。咁啊，你見到又係冇任何提示俾你㗎，真係好通透嘅要呢啲嘢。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咧個位數字嘅同學仔，你就算而家再聽都聽唔明咧，唔緊要，我會同你處理嘅。不過要啲時間，所以我哋會喺放學嗰啲補課嘅時候咧，我同大家做多少少呢啲題目。好，咁所以咧，MC 就係咁樣啦。咁啊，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去講 long quat。咁啊，第二部分嘅影片咧就係 long quat 嘅講解嚟嘅。咁啊，所以呢條影片咧，我哋先嚟到呢度，呢度係我哋嘅 part A。